咁多位，歡迎嚟到新一的講堂第二課，點樣打船長？好啦，船長係算係新加德嘅頭號黑星，因為佢前期已經夠難打啦，後期咧佢完全屌打你，因為你冇任何嘅位移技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只要2連捅啊、3連捅啊，跟住就可以炸死啦，定我可以企喺度，乜都做唔到。但係前期咧係有機會嘅，咁我就大概講下啦。咁天召喚師技能大概係閃現鬼步，係啦，因為鬼步嘅話咧，佢後期如果捉到你，即係2連捅炸你嘅話咧，你鬼步都可以走佬，同埋你去即係去處理佢啲桶咧，都會容易少少。咁大概講下點樣打個思路大概係咩？船長一咧好勁嘅，但係有方法可以贏，我覺得。尤其是打點燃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可以贏一咧。呢度放第一個桶，咁無論你玩咩角色都好，通常你個桶你唔會想同佢鬥拆嘅，你會想喺呢啲邊位咧來回走動，就試下逼佢自己炸咗個桶，同埋你要避免俾佢嗰個火刀打到，因為你有被動啊嘛，所以其實你可以去玩佢嘅，就唔好俾佢火刀打中，係啊，就咁樣。咁前面啲兵唔使理啊，淨係去搞後面啲兵，係啦，因為佢2連捅炸你嘅話咧，啲波線我推唔到，所以你可以搶2先咯。嗱，呢度雖然我頭先有講話要避佢火刀啦，但係都俾佢炸到。好啦，當佢用咗火刀之後，佢同你鬥，即係你同佢鬥 A 嘅話咧，佢唔會夠你打嘅通常，所以你可以勇敢啲。但第二個桶啦，同埋佢攞一點燃，咁你就要去 respect 佢，避一避先。呢度係冇所謂，因為第二波兵嚟緊啦，你準備去上2啦。嗱，呢度我實在啦，見到話頭先我 A 唔到佢，唔知點解，但係冇所謂。嗱，第二波兵，佢個桶喺度，佢一定想炸噶嘛，咁所以你咪又一樣喺個邊位嗰度走嚟走去，淨係去試下食，幫佢2連捅啦，開鬼步，你兩叻啦嘛，醫佢，同佢 all in。其實佢如果喺度 A 嘅話咧，佢可能贏。咁我同人講，佢冇被動。照道理嘅話，我覺得我贏嘅，即係就算佢企喺度 A 都好，但係大概思路就係咁咯。如果我帶點燃嘅話，頭先啲波我就實贏，冇咩懸念，因為我搶咗2先啊嘛。咁大概咁。咁第二波呢波我夾硬想洗，冇所謂，冇咩好講。總之打船長咧，你就係想佢2連捅炸你，咁佢可能剩翻1個桶啦。如果佢剩翻1個桶，就好容易處理嘅啫。第一個桶 Q 你，第二個桶炸你，係啦。你望下呢啲，其實我覺得好仆近，佢咩都唔使做就可以贏啦。係啦，當佢用咗2個桶之後咧，佢剩翻1個桶啫嘛，所以只要你第3個桶你插到嘅話，就實贏。我可以睇下啦，直接同佢鬥氣可以。嗱，呢個我好彩啦，我搶贏咗，所以我輸咗。雖然最後都死咗，但係係啦，大概思路係咁，就係等佢第3個桶嘅時候咧，你又再同佢博弈，因為2連捅咧佢10中啊。第3個桶嘅話，如果佢打唔到嘅話，或者俾你撚到變冇嘅喎，咁佢就玩完噶啦。跟住呢波我死咗，但係我都覺得值得講。好啦，佢依家死咧，大家係
嗯，即係我算有少少佔優，但係佢即係佢照道理嚟講咧，都係佢嘅角色嘅優勢太大，咁所以都要小心啲。所以你會想同佢洗兵咯，呢個時候冇得揀。你喺線上留得太耐嘅話，佢一定係折磨死你嘅。咁點樣洗兵咧？嗱，當呢個桶剩翻兩格嘅時候，你可以抌走佢。如果你成功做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呢個桶係一定係你拆得到啊，係啦。所以我而家就可以洗兵，係啦，見到嘛？佢冇晒桶啊嘛，我可以洗兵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就俾隻曾哥殺咗，咁啊所以就死咗啦。但係大概就咁咯。所以一咧一定要可以試下同佢博弈。佢用咗二連筒之後咧，你盡量二連筒要唔好俾佢打到我哋嘅小兵，要打到佢自己嘅小兵。通常兩咧就係嗰個優先權係我哋嘅，咁條線先會舒服啲咯。即係即使佢成場龍，即係單機一陣之後咧，佢就會勁過你啊！但係呢個係唯一嘅解法啊！好，新加坡講堂第二課講完，多謝大家。